記住啦，唔好淨係諗住整理 logo 改好個名，要做好唔同嘅感官嘅影響力。而最後一個重點再提埋，有冇儀式感呢？你嘅產品。大家好，Eric 啦，咁亦都係繼續同大家分享呢喺旅遊啦，喺生活當中呢去分享一啲生意嘅點子啦。嗱，咁今日呢，我哋就嚟到呢日本一個地方叫做伊勢啦。咁呢度除咗最出名大家認識可能係龍蝦啦嚇，OK，咁其他可能大家都冇聽過。咁我哋依家身處一個地方呢，就係一個叫伊勢神宮嘅宮外嘅一個嘅地段係啦。咁其實都幾有趣㗎，幾靚㗎。嗱，俾大家一齊去望下睇下環境先。嗱，好過睇我樣係咪先 ？OK， 係啦，嗱，哇嘿，咁你見到成個嘅地方嘅環境嘅裝飾呢，其實就係模擬咗真係古代日本嘅狀態啦。啊，成條街都係，係啊。咁其實去到日本啦，我哋會睇到一樣嘢好犀利嘅。日本最叻嘅就係做好多啲品牌嘅嘢啦。咁當我哋一諗品牌，其實好多時大家都會諗好多啲係咪整靚個 logo 啊？係咪改好個名啊？其實呢啲呢係要嘅，但係唔係最核心。嗱，我哋好快咁樣睇一睇呢個環境啦。當我哋講品牌，其實簡單嚟講呢，最重要一個重點嘅就係，其實我哋人呢有好多唔同嘅感官㗎嘛。咁我點樣可以透過唔同嘅模式，或者我哋講唔同嘅嘅感官嘅影響力啦嚇，令到個客戶感受到你嘅產品呢？係啦。嚟一條街咁啦，咁佢第一個俾我感官就係乜嘢啊？就係我哋講最實際就係一個叫視覺嘅感官。係啦，入到去啦，見到好靚嘅，好多唔同特色嘅產品，好多唔同嘅嘢啦。咁我啱啱咧，我入咗去鋪頭咧，有一間咧係專門賣一啲香嘅，係啦。咁啊好香嘅喎，佢就唔係話攞嚟拜神嗰啲香，真係好似香薰咁樣，但係點嘅香嚟嘅。咁另外一個我哋再常見嘅感官咧，就係我哋嗅覺啦。所以你見到一啲大嘅品牌嚟，好多時一啲我哋講緊出名啲嘅酒店啊，或者一啲唔同嘅品牌店嗰度咧，或者香港啲商場都好啦。其實佢喺品牌建立當中呢，係將佢間鋪頭同你嘅味覺係一個聯繫嘅。咁我講起可能你唔覺咁你一諗起你就諗下有咩氣味你好熟悉嘅呢？你會諗起邊間鋪頭嘅呢？嗱，所以啱啱講啦，其實兩大嘅感官，第一個視覺啦，第二個呢就係我哋講嗅覺啦。OK， 咁再落去呢就係味覺啦。OK， 哇，講起味覺就好開心啦。哇，幾大個 ice cream！哇！又有燒肉啦，好吸引啊。OK， 嗱，所以咧，當如果你真係想發展一啲品牌，你想令到個客戶喺味覺上面同你有關聯咧，咁你可以嘗試諗一諗咧，會唔會出你嘅品牌相關食得嘅產品啦？咁可能嗰啲嘅核心咧，未必係攞嚟食嘅，係俾人哋去透過味覺咧去經歷你呢個品牌。即係曾經啦，我自己都收過一個比較高級品牌嘅產品嘅一個嘅邀請函。咁個邀請函攞咩做呢？佢就係攞朱古力做嘅，係咪好型啊？咁所以呢一類型嘅策略呢，都可以令到客人呢喺唔同嘅感官上面呢建立呢佢記得起你。嗱，咁所以當我哋一開始去諗發展我哋自己嘅產品，諗品牌嘅，咁你嘗試諗下一啲唔同形式嘅品牌嘅建立。咁咩叫唔同形式嘅品牌啊？就係喺我哋唔同嘅五官上面呢，都可以嘗試去諗下呢。點樣可以佔據咗我哋客戶咧嘅諗法 ？OK， 嗱，咁今日咧呢個環境都幾唔錯嘅，咁有機會大家可以嚟到日本伊勢呢個地方咧，都可以一齊去睇一睇，係啦，又可以食下嘢啦，買下手信啦，同埋都好多一啲佢嗰個特色嘅嘢。咁所以咧，當你去諗品牌，你就倒翻轉問自己一樣嘢：我個牌子點樣可以讓客人咧透過唔同嘅感官去記得起我咧？味覺啦、嗅覺啦，最基本嘅視覺係啦。咁如果再高級啲嘅咧，其實啲產品咧，佢就會做好多唔同嘅嘢去代表個品牌啊。例如咧，嗱，啱啱見咗一個好出名嘅品牌，好俾大家望下，就係 Snoopy 啦，係有個 Snoopy 嘅茶屋，係跟住咧佢嘅吉祥物。嗱，咁你入到呢啲類型嘅鋪頭咧，你就好明顯知道品牌威力啦。
係點解呢杯咖啡會要呢個價錢先買到咧？就係因為咧，佢可以攞到呢一個嘅品牌咧，去發展佢嘅產品。嗱，如果中意 Sloopy 嘅朋友，一見到你好開心啊！咁所以當你有品牌之後咧，其實你做好多唔同嘅生意都做到嘅。即係例如好似 Sloopy 本身係一個動畫嚟嘅，係一套漫畫。咁但係佢可以發展埋乜嘢啊？開 cafe 做餐廳係啦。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可能你冇諗過嘅。咁但係咧，你會見到一個好實際事實嘅。咁我哋就會加埋咧。簡單嚟講，就係呢一個嘅產品或者呢個品牌吉祥物啦。營業中喎，入去望下先。哦，話佢好多精品喎都。即係冇諗過，連呢個 Sloopy 茶壺都會有啊！嗱，一見到呢啲茶壺，諗起產品咧，咁我又想講下嘢啦。嗱，好多時咧，我哋見到呢啲產品啦，特別係電商嘅世界咧，或者任何產品都好啦。當開始識得玩品牌咧，其實佢哋好多時咧去做好多一啲我哋叫儀式感嘅策略嘅。嗱，如果你想像下最犀利去發展儀式感，咪 iPhone 啦。有冇諗過 iPhone 嘅手機咧？你開 iPhone unboxing 嗰陣時咧，其實你係要拉開一個貼紙，然之後咧你再打開部 iPhone， 成個感覺咧係好舒暢或者好開心嘅。嗱，咁呢啲就 unboxing 啦，即係好似 let's say 我哋講緊呢一個 product 係一個茶壺嚟嘅。咁如果你諗起一個比較更加細緻嘅品牌建構，就諗起我點樣打開呢個茶壺嘅包裝盒。當中會唔會有啲好細緻嘅原理可以俾我哋去諗點樣去提升客戶記得我哋嘅品牌呢？咁呢段片呢比較長啲，因為入到嚟間鋪呢都唔捨得走，都想錄多少少俾大家睇。好有主題、好有特色嘅一個嘅品牌店啊！真係 OK 好，咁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啦。透過生活、透過旅遊去同大家去分享呢點樣去建立你電商同埋你生意嘅絕對優勢。咁今日咧，希望透過品牌呢個嘅概念同大家分享啦。記住啦，唔好淨係諗住整理 logo 改好個名，要做好唔同嘅感官嘅影響力。而最後一個重點再提埋，有冇儀式感咧？你嘅產品。好，今日到呢度啦，有機會同大家分享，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